老闆，黑野貓有咩對你唔住，你咁嬲佢啊？乜嘢咁嬲？唔嬲就假啦！你都知㗎啦，因為黑野貓啊，專係周虎成、唐龍兩個人作對，所以佢兩個人咧聘我做私家偵探嚟偵查黑野貓嘅行蹤啊！點知尋晚黑呢個黑野貓咧，唔單止毀咗佢哋嗰兩匹貨物，而且仲搶咗佢兩個人嘅鑽石針。你話黑野貓係咪有意同我作對？老闆，唐龍同埋周虎成個個都知道佢係走私起家嘅，黑野貓咁做法，我相信佢都係想懲戒佢哋啫，並唔係同你作對嘅。照我嘅意思，你都係唔好做佢嘅私家偵探，免至人哋話你話我咩？話你為虎作倀。為虎作倀？好啦，我問下你。一個律師替一個殺人犯辯護，係咪為虎作倀？唔係。係咩啊？係職責中應做嘅事。我唔係一樣，我同律師有咩分別啫？只要有老細請我啊，我唔理佢係好人抑或壞人，我一樣做㗎。如果我聽你嘅説話，我呢家私家偵探社啊，老早就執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啊，佢限我24小時內要捉到呢個黑野貓，而且仲要同佢攞翻嗰兩個鑽石針。如果唔係，佢不但止辭我職，而且仲話對我不利喎。在咁樣情形之下，我一定名譽掃地㗎啦。咁我邊處有面子向社會立足？喂，我係啦。邊位？哦，唐生，有咩指教？嚇？係。呢件事咧，周生咧正話打個電話俾我，呢個情形我冚唪唥知道晒㗎啦。係。
放心啦，我而家對於黑野貓嘅線索咧有多少眉目㗎啦。哦，係呢個鑽石針咧，我一定要盡辦法攞翻嚟嘅。嚇，你知㗎啦，我已經盡力去做㗎咯喎。我唔講講。你咁講啊，我受得你人工嘅咧，我一定。我再見。羅秘書啊，你睇下呢個唐龍啊打電話嚟鬧我啦。呢個黑野貓真係害得我慘啊！如果我黑野貓，李志強先生，為了你的安全和事業着想，現隨信奉上鑽石針2枚，物歸原主，你也可以轉危為安了。黑野貓，真係稀有。嗱，老闆，我都話黑野貓唔係同你作對，你睇佢對你幾關心。關心？呢啲分明係侮辱我。侮辱你？點解你會咁講呢？仲話唔係？佢靜靜等低封信喺度，而我唔知道嘅。佢即係諷刺我無能啫。仲有啊，佢明知唐龍會責備我嘅，佢靜靜送翻呢2個鑽石針嚟俾我，亦即係話佢料事如神。佢咁做法唔單止係侮辱我，而且仲向我示威添。老闆，你唔係咁嬲啊！而家黑野貓一番心意，將2個心口針嚟送翻俾你啦。咁你預備點樣？咁你嘅意思點啊？嗰2個心口針值好多錢㗎噃，不如你自己要翻啦。唔得，事業同品德重於一切，不義之財我唔啱，我要物歸原主。咁你點樣交俾唐龍啊？你嘅飛刀真係叻嘅啫，百發百中，真係可以稱得叫做飛刀王。我換衫先吓。好。有正嘢啊！誒，係邊個嚟㗎？係林伯個女啊！佢嚟揾爸爸，佢啱啱去買花種。而家喺邊處啊？喺門口啊！叫佢嚟。哦。大哥。唐生。佢係你邊個啊？哦，佢係我朋友啫嘛。你嚟呢處做咩啊？我係陪佢嚟呢度嘅。呢啲地方使你陪？哦，出去。球哥，你出去門口等我先啦，我一陣就出嚟啦。喂，你叫咩名啊？淑英。幾多歲？20歲。喺邊度做工啊？喺五金廠。五金廠？喺五金廠做工會做粗隻手㗎噃，俾我睇下。又白又滑，好似棉花咁。麗莎，大偵探李志強先生同我哋揾翻個鑽石心口針啦！咁好彩啊！係，阿李生，我嘅鑽石胎夾咧？哦，有一個。邊個係你㗎？呢個係我㗎啦。呢個梗係唐生啦。
阿唐生，冇錯係呢個啦，嘿，好嘢，你睇。真係啊！李先生咁大功勞，同你揾翻個鑽石心口針，你要好地招呼佢啊！梗係啦，嘿，李生請坐，請坐，請坐。係咧，李先生，個鑽石針你點得翻嚟㗎？我響黑野貓手裏邊得翻嚟嘅。啊？黑野貓？你捉到黑野貓咩？唔係啊。唔係，唔係咁，你點揾翻個心口針㗎？我唔係同你講過咯，我喺黑野貓手裏邊搶翻嚟㗎嘛。哦，咁你同黑野貓交過手嚟咩？係。喺邊度地方啊？周先生，乜你咁問人㗎？好似審犯咁嘅。唔好見怪，我係老粗嚟啊嘛。係咧，你喺邊度地方見到黑野貓啊？咩地方？大澳門啊嘛。係啊，大澳門啊，係啊。我哋為咗偵查一件事咧，我同阿羅秘書啊扮一對情侶咁樣，扮一對情侶咁樣去大澳門個海灘嗰度談情。收尾羅秘書啊見到海裏邊咧有個人游下，係唔係黑野貓啊？係咪黑野貓啊？係啊，乜唔係啫？係啊，乜唔係啫？佢着咩衫㗎？着咩衣服嘅？乜你咁冇記性㗎？佢着全身黑衣服啊嘛。係啊。佢咧就戴咗個貓形嘅眼罩。咁我老闆一見到佢啫，即刻走上前一揭開。哇！嗰隻黑野貓啊，真係厲害㗎啦！佢喺手搭住我老闆隻手，一嚟一搭，哇！好似搭生魚咁搭到我老闆當堂唔喐得喎。咁我仲以為佢死咗添。後尾我唔理咁多，一上前攬住黑野貓，同佢搏命。哦，乜你都打得嘅咩？打我就唔識打啊，不過我曉用口咬啊。咁我一咬嗰隻黑野貓，佢一嗌痛，喂一聲，咁就捆咗落地咯噃。咁兩個鑽石針就跌咗落地。我見到之後，我就想上去攞啦。點知俾佢一掌就打低我啦。原來我哋個老闆呢係詐死噶，佢雙腳一扔，就將我隻黑野貓扔咗幾丈遠咯喎。哇！李先生你真係叻啦！咁後來點樣啊？後來我咪同佢打起上嚟咯。係啦，我哋老闆啊真係厲害啦！佢好似一隻大老虎咁，嗰隻黑野貓知道唔夠佢打咧，當堂一跳水咁啊走咗去啦。好在佢走得快啊！如果唔係，喂，執就捉住佢啦嚇。李先生，你咁有膽量，爭遲早嘅啫，一定會捉到佢嘅。係咧，你既然得翻嗰個鑽石針，咁頭先我打電話俾你嗰陣時，點解你唔講？因為我係老闆怕嗰兩個鑽石針係假嘅，就叫我拎去珠寶行度驗下。你哋打電話嚟嘅時候，我都未翻去噶。所以我冇將呢啲事講俾你哋兩位聽啫嘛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李先生，頭先我喺電話講嘅説話，你千祈唔好見怪。我額外打上500蚊你飲茶。多謝晒啦喎。咁啊應該啊，我都打賞俾你。好，多謝多謝。阿糖啊，黑野貓既然唔係李先生嘅敵手，我哋紅寶石嘅事點解唔請李先生幫忙呢？冇錯啦，阿嫂講嘅説話，對，我都贊成。李先生，我同周虎成合資買一粒好值錢嘅紅寶石，交易嗰日希望你同埋一齊去。兩位叫到義不容辭。時間呢？聽日下晝。地點呢？喺海上。得。喂，有冇紅心石斑啊？你係？我係天龍，我係猛虎。
哦，有啊有啊。阿糖啊，呢粒石咁靚，值幾錢啊？百幾萬美金㗎，哇，咁值錢㗎，怪之咁靚啦唔！係你估？喂，老周，我哋呢趟合作做呢幫生意，梗賺大錢嘅。學你老哥個鴻福，飲杯，飲杯。做咩？做咩成日都好人？做咩？做咩啫？嚇！今晚12時正，我將從唐龍或周虎成家中接收紅鑽石，特此警告黑夜貓。嚇！咁點咧？咁點啊？係咯，點啊？唔怕，山人自有妙計。有咩秘訣？啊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哋今晚兩個咧就看守呢粒紅寶石。你吩咐你哋啲手下聽我指揮，等我布下天羅地網。黑夜貓不嚟則已，一嚟束手就擒。好，點啊？阿陳啊，出邊冚唪唥佈置好晒啦。好，我哋上樓。好啊。你哋散開，冚唪唥 hold 住晒。係。第三，斟啲酒大家飲。老周拎住先。好啊。老周，呢粒寶石真係靚，係發達啦！飲酒。好，唔該。喂，嗱，放入去。哦。清楚。好。啊，美生飲酒。一杯。好，飲杯。兩位隨便坐下，我入去洗手間先。哦。
喂，大佬，唔該你俾我入去見老爺啊！唔得唔得啦！唔該你啊，大佬，如果我見唔到老爺，我老婆又病咗，遲2個鐘頭咧就會冇命噶啦。唐生，笑咩啊？冇嘢冇嘢。阿林、阿新，整佢上嚟見我啦，等我俾啲錢佢。走啦！哦，阿英啊，你喺度等等我啊。入去咧，好啊。張生，仲飲酒嘛？唔使客氣啊，而家仲有一個字喺度點偷嘢，冇錯。唐龍喺呢10日8日內，絕對唔敢將粒真嘅鑽石還喺第2度。目前最緊要嘅呢，就係要想辦法解決花王諗屋企嘅人嘅生活思。阿媽又衰得咁緊要，成日都迷迷糊糊唔見佢醒嘅，我都唔知點嘞。我睇唔怕嘅，啲藥就快好啦，等你阿媽媽飲咗先就算啦。爸爸又俾人拉咗去，我佢坐監。
媽而家又病得咁緊要，我以後都唔知點算。喂，呢度咪花王林叔嘅屋企啊？係啊，有咩事啊？送雲吞麵嚟。我哋冇叫到雲吞麵噃。哦，係一個大姑娘叫我送嚟嘅。仲有一封信要交俾林淑英姑娘㗎。咁啊，咁請入裏邊啦。啊。嗰封信呢？哦。嗱，乜有錢喺度嘅？係咧。我盜取紅鑽石是假的，真鑽石仍在唐龍手中。特此奉告，隨信附上1000元，速為令壽堂研醫。短期內我一定取回真鑽石，替你父脱罪。請後佳音，黑野貓字。黑野貓，黑野貓肯幫助我哋咧，咁麻煩有得救啦。係啊，咁俾你帶信嗰位小姐而家喺邊度啊？哦，走咗啦。不過佢吩咐我，叫你哋睇完封信之後，即係撕爛佢喎。咁即刻撕爛佢啦。係啊係啊。嗱，啲碗我聽日先嚟收啊。哦。唔怪得我大哥估到啦，你成班都係黑野貓同黨，呢次仲唔俾我裝到你哋？連面都係，請我翻去。大佬，我唔係黑野貓同黨，我係賣雲吞麵嘅咋。賣雲吞你仲揸得？細路仔唔好理佢，拉佢嚟啦！拉佢！喂，大佬，我哋唔係黑野貓同黨嚟㗎。你仲唔講啊嘛？好講啊！唔講啊！呢手啊！係啊！哎呀！喂，你放咗佢哋啦！嚇！放啊！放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多謝客商㗎，你哋快啲扯。哦，走啦！我而家話俾你聽，花王林叔一家人都唔係我嘅同黨。如果以後你再騷擾人哋咧，我就對你唔客氣。知道。我再話俾你聽啊！我喺唐龍屋企攞嗰粒鑽石係假嘅，真嘅仍然仲喺佢屋企。嗱，你而家眯埋眼，唔准睇我。咩啊？大哥，走過，追佢啦！揾住。喂，呢條嘢。哦，追佢！幫下佢，邊咗啊？
都唔好追佢啊！追嚟做咩嘢？你哋喊咪攬得埋佢嘅手腳。黑野貓講得啱，點解？唐龍想吞沒呢粒寶石，你嫁禍花王諗嘅，我一定想辦法嚟查明呢件事至得。哼！啊！後就係唐龍大生日。黑野貓，佢寫呢封信係講咩㗎？咪又同你嗰封信一樣咯。我真係唔明白，點解佢會話俾我哋聽，佢喺唐龍嗰度偷嗰粒鑽石係假嘅咧？佢梗係想你知道唐龍係一個陰險而又奸詐嘅人。另外咩？另外仲有咩動機啊？佢可能知道你係一個向上爬嘅人，為咗事業唔顧前途嘅害處，令到自己陷入無法自救嘅境地。咁以你嘅意見，我應該點做啊？以我意見，你表面上就去替唐龍做事，暗中就去找尋嗰粒真嘅鑽石。如果揾到呢，你不但可以替花王林叔洗脫佢嘅冤枉，而且仲可以向警方揭發佢哋兩個人走私嘅罪名。為咗呢件案，你就成為一個街知巷聞、大名鼎鼎嘅私家大偵探。咦？大偵探？好，我一於照你咁做，大偵探啊！唔好客氣，頭先講，恭喜！兩杯。今日好高興啊！係啊，我哋去跳隻舞好嗎？好啊，請坐。林姑娘，乜你都嚟咗啊？恭喜你！你點知道我今日生日咧？我喺報紙度睇到噶嘛。請過嗰邊坐。好啊。好啦。呢個餅送俾你做生日禮物。多謝。坐啦。今日着得幾靚喎！呢件衫專登做嚟同我做生日㗎。係啊。你哋家庭環境唔多好，你爸爸又坐緊監，你為我使咁多錢，我個心都好唔安樂。嗱，呢500蚊算係我俾你嘅利是。我唔愛錢㗎。要咩？我想要。咁你想要咩咧？我要求你同警方講，我爸爸唔係同黨。同時冇偷到你嘅鑽石。咁啊，得。咁真係多謝你啦，唐生。你咪多。如果我救咗你爸爸出嚟，咁你俾咩酬謝我咧？咁你想我點樣酬謝你？我要你做我嘅妾侍。只要你肯做我嘅妾侍，你爸爸就係我嘅岳父啦，我咪即刻向警方去保佢出嚟，等佢享下萬福啦。如果你唔肯啊，咁你點啊？等你爸爸坐監坐到死，話唔定我揾出證據控告你同埋黑仔球你阿媽3個人都係黑野貓嘅同黨，你哋冚唪唥要坐監。林姑娘，而家2條路任你揀一條，我絕對唔會逼你嘅。不過我希望在你爸爸未開審以前，你答覆我。
如果定咗罪呢，我想翻案都難。你慢慢諗清楚先。我去飲杯啊！貓嚟咗啊！你仲唔快捉佢？快啲啦！你哋嘅電燈總掣喺邊度？你問嚟做咩？你話俾我聽。你傾我哋。你哋大家聽住，我就係黑野貓。如果邊個喐親先，我就先殺死唐龍，然後殺埋你哋。唐龍，上嗰次我拎9粒嘅，真嗰粒你收埋喺邊處？快啲講！你攞嗰粒係真嘅，唔係假嘅。哼，你仲呃我？唔俾啲厲害你睇下都唔怕嘅。嗱，我跟落去㗎。講唔講啊？我嗰度啊！不如趁呢個機會，等我上樓揾下嗰粒真鑽石。李先生，李先生，李生。喂，我係啦，你係邊位？唐龍，我就係黑野貓，你粒真鑽石已經俾我偷咗去啦！偷咗喎，原來呃我嘅。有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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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嚇咩啊？咩啊？黑野貓又偷咗我嘢，偷咩嘢？係我哋唐家嘅寶物嚟啊！哦，佢喺嗰度跳咗落去，咁我哋追佢，追佢。你過去嗰邊截佢，我哋喺呢邊追。
叫架香車。好。怪啦！我哋喺殮房搜過阿昌嘅身上，搜都唔見得紅寶石，究竟喺邊度咧？啊！我明，如果唔喺李志強嗰度，一定喺唐龍嘅手上。啊，奇啦，真係奇啦！咩事啊？粒鑽石唔喺個昌嘅屍處，咁喺邊度咧？唉，周虎成既然去殮房搜過我屍體，如果唔係佢呢，就係係邊個啊？你唔係講過阿昌死嗰陣，佢個屍體撲喺李志強身上噶嘛？啊，咁你就懷疑嗰粒鑽石喺李志強處咯噃？哼，計我話佢兩個都值得思議。嗯。你講得啱，我都係咁想法。唔理鑽石喺邊個嘅手處，如果用硬弓攞，一定攞唔到嘅。你有咩辦法？辦法唔係冇，不過我要單獨進行噶噃。點單獨進行法啊？嗱，對李志強呢，就要用美人計。嗯？不過你會唔會呷醋㗎？你為我做事啊嘛，咁我點會呷醋啫？嗯？不過咁噃，你千祈唔好俾陸母我帶啊嚇！正傻弟啊！我點會俾陸母你帶先得㗎？嗱，為咗爭取時間，聽日即刻進行用美人計。點解無端端攤唔着火咧？嗬？你拉開個車頭咁睇下。哦。我啲線甩咗啫嘛，你有冇鉗啊？等我揾下。嗱，鉗啊！啊。等我睇下他着唔着先啊！好啦，着翻啦。你衫不如你揸把啦。好。我到啦，再見。我想上你府上坐得唔得？哦，得，不過你知道噶啦，黃龍嘅地方好鬧交噶喎。我唔怕，你屋企係咪有太太啊？唔係啊。如果唔係，我要上去。
講大話，間屋好鬧㗎，原來佈置得咁靚嘅。間睡房喺邊度啊？喺入邊。帶我入去睇下得嘛？好啊。呢度地方好幽靜啊！嗬。麻麻地啦。哎呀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嚇？胃痛啊！胃痛啊？咁點啊？嚇？我送你翻去。呢度我落去買啲十字牌嘅胃痛丸啦。哦，十牌胃痛丸啊？哦，你等等啊。揾問啊，間藥房都冇，你都唔知咩藥嚟嘅？哎呀！嚇！哎呀，有唔知痛啊！點啊？見點啊？哎呀，好痛啊！哦，坐陣先，坐陣先。哎呀！咁我同你打電話叫醫生嚟啦嚇。唔使，你擰歪面眯埋眼，唔好睇我啦。咩啊？哎呀！擰。哎呀！要我埋你？係啦，埋你啦！你究竟見點啫？嚇！哎呀！唔該你啦。老闆，你唔好忘記，佢係有夫之婦嚟㗎噃。你唐太，你唔應該引誘佢啊！哎呀，好笑啦！我引誘佢咩？佢引誘我啫噃。咩話？喂，你嘢可以亂食喎，説話唔好亂講。我幾時引誘你？唔係咩？哦。原來你有居心嘅，好唔該你扯，我唔扯，唔該你扯啊，唔該你扯。救命啊！喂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你你想侮辱我？喂！我同你無冤無仇，你做咩破壞我名譽啊？哦，你想保持名譽係咪？除非你交翻粒真鑽石出嚟啦。咩話？我幾時攞過你粒真鑽石啊？喂，阿昌死嘅時候係伏喺你身上死嘅噃。你分明一槍俾咗你。我都唔知你哋講乜嘢。老實講，鑽石就冇啦，命係有一條，有本事就嚟攞啦。你都沙塵啦！你哋馬上拉翻見大哥。你班友啊，係咪要我使人拉你翻差館，定還是自己走？走啦！羅秘書，你好驚咩？梗係驚啦！如果我唔驚，我就唔使匿埋喺度啦。唉，其實有我喺度，你使乜驚？有我嘛！老闆啊，你真係好嘢嘅啫！如果我唔係親眼見到啊，我真係唔相信你有咁好功夫啊！哦，咁係啦，今日我都唔相信自己點解咁好功夫，啲拳風掌風，咁厲害嘅，真係好嘢好嘢！喂，
啊？阿羅秘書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下你。點解唐龍個老婆一定死口話嗰粒寶石喺我度咧？你唔記得咩？佢話喺昌林死嘅時候託埋你嘅身度嘛。係啫，但係啊冇交俾我啊嘛。或者佢臨死嘅時候靜靜放落你個袋度咧？跌咗落個袋度。我嗰晚着嘅又係呢套。冇啊！我記得啦。頭先我同唐龍老婆整車嘅時候，我揭開個車頭蓋，咁啊抹汗，咁我揞條手巾出嚟，有啲嘢嘟哩啦咁跌咗落去機器嗰度㗎。係啦，我諗嗰粒梗係寶石嚟嘅。跌落邊個？跌到一個紅色嘅跑車度。弊啦！而家我又唔去得唐龍嗰度。如果咁以後有咩機會去揾翻粒寶石咧？豈有嘢咁大膽！我睇睇都咁標咗佢。大哥，我睇呢件事梗係周虎成所為。我諗都係佢做㗎啦，唔係冇邊個有咁大膽嘅。不過我暫時唔理佢住，睇佢出咩花樣。老爺啊，外邊死鬼阿昌個女嚟話想見你喎。死咗個昌個女？哦。叫入嚟。哦。邊個係昌個女？我係。喂，你係咪唐龍啊？係。呢啲係你咩人？隊員。咩隊員？八狂樂隊。披頭四咧就只有4個啊嚇，我哋有8個，架唔架勢啊嚇？你嚟揾我有咩事？我爹哋死咗，即係等於我嘅小銀行關閉。小銀行一關閉，我嘅戶口就冇咗啦噃。咁我以後嘅衣食住就冇着落啦。咁咪要嚟揾你啦。喂，你爹哋係打周虎成嘅工㗎喎，點解你唔揾佢嚟揾我咧？哦，係周虎成叫我嚟揾你嘅。點解佢叫你嚟揾我咧？咁佢又冇講啊。話咩？佢淨係話叫我見到你之後咧，你一定會供給我嘅衣食住，仲會俾錢我使。咁周虎成有冇話俾你聽你爹哋點死㗎？佢淨係話爹哋係俾人暗殺死嘅。俾邊個暗殺死？佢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啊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點知啊？我唔知。係咧。你見到我面啦，有咩要求咧？我哋呢班人本來係喺澳門我就主唱，佢哋就表演阿高高。我哋呢次嚟到香港旅行，我爹哋死咗喎，咁我冇水腳翻去。水腳啫嘛，容易啦。你哋呢班人喺澳門夜總會表演嘅，咁你表演俾我睇得嘛？如果你哋表演完，我咪俾水腳你哋翻去咯。
唱得好，跳得妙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 Connie。Connie 啊，嗱，我俾300蚊你啲團員，就係夠船費夠宵夜啦。你爹哋死咗，我想留你喺度住，你歡喜嘛？當然歡喜啦，等於我間銀行又開翻門啦。嗱，300蚊。多謝。Connie 啊，你喺度啦，我哋翻澳門。OK， 拜拜拜。喂，嚟，呢位大哥，出。Connie 啊，你有冇男朋友啊？冇啊。冇？我唔信。如果你冇談情說愛嘅經驗，你唱歌跳舞嘅表情，邊度會有咁逼真啊？而且你跳舞嗰啲姿勢啊，真係睇到我魂不附體咯。過去嗰邊，嚟，冇人睇，使乜你唔使怕，我呢個黑夜貓唔會傷害你嘅，我淨係嚟對付唐龍。唐龍，你好快啲講粒真鑽石喺邊度啦！係，我都俾人偷咗，你哋問我做咩咧？哈哈，我素來知道你最狡猾噶啦，唔俾啲厲害你睇，你唔會講嘅。你知唔知佢把咩嚟㗎？就係鼎鼎有名嘅穿心劍，我呢把就係劈頭刀。喂，大佬，你哋唔好傷害我啊！的確唔係我說，哈哈，仲咁口硬唔講啊 ！OK， 係喐手做個世界，開耳仔。哦，原來係你，哼，送到上門啊嘛，啱晒啦！嚟，你同我壓佢上去我個房住，好嚟，同我換個衣服。哦，行啦，哦，原來係你條死僆仔，擺佢花園嗰間石屋住，等我慢慢先至炮製佢。行啦！喂，我係啦，你係邊個？阿糖啊，我係麗莎，我而家俾周富成捉住啊！佢話要你預備紅寶石1半嘅價值現款嚟贖我喎，你快贖我啦！我求你救下我啦！你救我啦！唐龍，嗱，我而家話俾你知，你精地就12點半鐘前答覆我，如果唔係咧，你聽朝早就喺大澳門開片解決。我忘記咗話一件秘密事俾你聽啫。咩事？我今朝去揾爹哋嘅時候，我爹哋嘅死黨話周虎成喺我爹哋嘅身上得到一個值1000萬嘅寶貝噃。啊？係咪紅寶石？係啊。周虎成，你吞咗我粒紅寶石，仲勒詐我、敲詐我嚟掩飾啊嘛？喂，周虎成，咩事，大哥？吩咐司機，天未光就要翻工。你哋執齊晒架生，天光跟我去大澳門。好，你嚟，好好啲招呼佢。哦。
你係邊個嚟啊？我，我咪就係我咯。哦，你係我啲樹新請嚟嘅工人啊嘛？你嚇走我個林姑娘，你都夠銷魂，幾靚喎！咪喐手啊！你知唔知道我係邊個啊？你唔係我新嚟呢樹嘅工人啦？新嚟嘅工人，老實話俾你聽啊，我就係真正嘅黑野貓。黑野貓？你以為我怕黑野貓咯？個個都認黑野貓。黑野貓我都嚟啦！哎呀！呢次好彩得嗰位黑俠喺唐家救我出嚟咋。我知道啦，我都係多得呢位黑俠救我嘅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就俾唐龍侮辱咗噶啦。呢位黑俠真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嚟嘅，我哋應該跪低向佢多謝先得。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。點解你哋兩個要扮黑野貓入唐家咧？哦，因為我收到黑俠你嗰封信，話嗰粒鑽石唔喺唐家嘛。咁同時，我又知道唐龍好怕黑野貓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扮黑野鑽石，咁就替我爸爸洗脫罪名咯。哦，你咁樣做係好孝心嘅，不過嗰粒鑽石唔喺唐龍手上噃。哦，係咧。咁而家你知唔知道粒新鑽石喺邊度啊？可能喺唐龍嘅私家車嘅車頭裏邊，佢自己都唔知噶。我一定要想辦法攞翻佢出嚟，你爸爸就自然冇罪噶啦。我而家有事要扯先，你哋翻屋企等候我消息啊。英啊，既然黑俠話嗰粒鑽石喺阿唐家嘅車裏邊，我哋而家即刻去偷咯。好啊，不過唔得。點解啊？我要翻去睇阿媽，唔知阿媽點樣咧，然後我哋先至去啦。咁啊？你哋唔使驚，我係私家偵探李志強，你梗係花王林個女淑英係咪咧？好啦，你拉我哋見唐龍啊！我而家唔同唐龍做事噶啦，我呢次嚟就想揾翻粒寶石嚟救佢爸爸嘅。真嘅？真嘅。咁我話俾你聽，嗰粒鑽石喺我嘅車頭裏邊啊！你點知道噶？黑野貓話俾我聽噶咯。吓？你見到黑野貓？係啊。佢點樣噶？佢係個姑娘仔嚟噶，梳一條辮，個樣好靚嘅啫。吓？姑娘啫？啊，佢真係本事，乜嘢都知道嘅。好啦，我帶你去搵。我諗一定跌喺呢度啦，搵啦搵啦。咦？喂，有人嚟啊！我哋匿埋先。
嘛。司機，我未見過你啊！哦，我嚟睇工嘅。點解？你話一早要車嘛？咁佢有病，咪叫我嚟替工咯。嗰兩個咧？唔知啊。喂，點解咁遲返工？叫車！快啲！大家預備。唐龍，你真係有膽嚟見我啊！你叫阿昌搶咗我粒鑽石，仲劫咗我太太嚟要挾我，你唐龍，你份人都算狡猾啦！你冤枉花王，想將粒鑽石嚟據為己有，我唔理咁多，正正地就交翻我同你合資嗰份股份俾我。如果唔係，你哋有命嚟冇命扯。我知道你喺阿昌身上就攞到粒鑽石啦，而家你仲喺度發我，
阿叔，嗱，你哋唔使追上嚟啦，真嘅紅寶石就喺呢度，你哋去攞啦。冇事，佢哋係咪打暈晒啦？咁我哋去揾啊！好啊好啊！點啊？咦？做咩啊？鑽石，請往救花王黑夜貓。喂，黑夜貓點解會放粒寶石喺呢度㗎？黑夜貓神出鬼沒㗎嘛，咁我爸爸有得報警先。好好好。多謝。李生，我想請問聲你，將尋獲真鑽石同埋除去社會兩個惡人嘅經過情形講聲俾我哋聽啫。係啊，各位，呢件事咧講起嚟好長篇嘅，都唔知喺邊度講起至啱。呢件案咧，羅秘書都有份辦嘅。請你哋問佢。阿羅小姐，羅小姐。呢啲係李先生辦案嘅經過，你哋攞去睇。好，多謝。多謝。李生，大先生，真係多得你晒，真㗎，我知真係多得，真係多得晒你。兩位老人家，千祈唔好咁啊！各位，如果你哋想知道更詳細嘅情形咧，請問呢兩位老人家同埋呢對情侶球哥同林小姐。好啊，呢次啊，我得到咁嘅成咧，你一半功勞，呢個黑野貓一半功勞，我一定要揾到呢個黑野貓咧嚟當面多謝佢先得。你唔使揾都得啦。點解？你知道佢喺邊度住？我唔止話知啊，我仲知道佢好喜歡你添噃。歡喜我？咁呢度嘅？梗知咧，因為我睇到佢日日都同埋你喺一齊嘅，只要係你嘅事，佢就特別關心啦。奇怪啦，咁你知唔知佢喺邊度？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。遠在天邊？啊唔通你就係黑野貓？
話我係咪黑野貓？哦，原來你就係黑野貓。